啱有一口好兇狠嘅食你一啖，然後就食完就走咗，唔到嘔，啱啱唔到嘔。今日係第4日，不過而家係凌晨3點幾，最後24小時啊，跟住就會開船回程返岸邊㗎啦。咁就搏盡啲啦，釣耐啲啦。海龜嚇，中咗海龜啊！睇住，哇！哦，好靚啊！諗住瞓咧，又走嚟食，真大條啊呢條嘢！又係 GT， 哎呀，棘船底啊！又 GT。琴日釣咗條海狼，切嚟做你煮嘢食都冇咁冇心機啫，冇咁冇刀工。幫手啊！船上面最後一個早餐啊！炒麵、煎蛋、腸仔。中啊！第一次釣喎，係咪撞爆石嚟㗎？係啊！咁細條嘅？啱啱出世，放生佢，先有成報。翻去啦，拜拜。紅瓜子。哦。哇！成抽啊！哇！中咗後面個唔知邊個？係咪到我師後邊？到咗啊！江文啊！有條魚啊！打一打啦！白色喎，撞爆石！撞爆石！哎呀！妖！Om Sinh， 冇撚用，咪動靜，冇撚用。哦，撞爆石啊！哇，好大條喎！哇！有幾眼我啊！哇extra， extra， 拜拜。哇！又係冇撚用嘅喎。冇撚用。冇摁得咁犀利喎，支花喎，到整啦咁樣。好細條啫，見到魚嗰度。係咪真係冇撚用啊？唔係啊，白尾仔。喂，數路，咩嚟㗎？東星東星喎！東星喎！係啊！哇！哇，不得了啊！
啲聲，跟條大添。哇！唉，又嚟又嚟！馬仔啊！哇，嘴邊嘅啫喎！哇！我死位嚟喎嗰個。清高啲啊喂！就算試手啊，食大匙仔係咪？喂，thank you。細咋？細匙仔啊！好似大，同頭係差唔多同佢。大啲。啲歪扒。所以呢度係耳仔大撚女。係啊，係掹緊隻緊啊！耳仔就咁撚啲啊！真係。紅釘喎。釘喎。又多條紅釘喎。食飯嘅。哇！邊個餵完魷魚俾佢？有條魚喺度，冇有。東星啊！哇！芝麻同東星啊，邊個啊條芝麻？哦，你㗎。你放俾我。我放。未，佢有條魚啊！我上到嚟咯喎。上到嚟啦！上咗嚟先啦，你上嚟先，上嚟上。係咪卡船底啊你？加咗船底啊，再放啊，再放啊，放。咁咪。佢嗰邊見晒兩條魚啊嘛！係啊，上咗嚟㗎啦，冇咗。有條好似東星，東星同現星芝麻上埋，佢佔咗繩啊！上埋。上埋先。佢偷魚喎！佢話佢倒埋一份喎，佢倒埋一份喎，佢話佢又真係倒埋一齊喎。會吞晒。photo。船上最後一日午餐，辛苦呢個大廚。借啲光俾你，我手靚啊！係啊，唔使。白蘇公啊！白蘇公，哦，哇，哦，大白蘇公啊！酸菜魚啊，係咪影相啊？哇，犀利！中啊！冇撚用。咦？呢隻係有花嗰隻喎。東星啊！東星。哦，真係似東星喎。東星真靚。哦，連尖落去冇撚用啊！俾你試過壓咗。冇撚用嚟啊！唔中啊呢條。嚟我啊！紅蘭喺架船拉絲嘅馬列達。呢隻得食。有啊！定係有倒繩啊？唔輕嘅。有啊！噴完未？水嚟嘅啫，屎公仔唔怕嘅。咦，大條呢啲。喂，踏落去先。係啦，搭翻落去。啱啱飛佢翻去。
好，掉到屎桶，即刻放落去。我換咗啦，有冇啱？攞桶裝起咁樣。啊，團長，冇講大話喎。啊？哇，今日好多喎。好苗百力啊，最後。誒，咩嚟㗎？睇下先。大眼咩啊？蛋仔啊！呢條蛋仔喎，先係你喎係嘛？真係你喎。哦，喺度。你話冇中㗎？暈咗啦！咁你咁樣扯法，半速啫喎，都未結束。喂，唔細喎。立定啲啦，立醒先啦。班啊！哇，唔細喎，唔細喎。我又唔係作細輪喎，真係有細輪喎，刺身喎。唔知啊，上車咯，總之就唔大咧。哇！即擎又係即呢個，魚王喎，拍翻去，拍翻去做你。開餐，真正嘅合味道海鮮杯麵，真係有條海鮮喺度。今次沙巴調行接近尾聲啦，而家開始執嘢啦，4、5點開始開船埋岸，埋岸前就影娛樂相俾大家睇咯。好啦，執嘢先，將呢幫塞翻入炮筒。船上最後早餐咧，娛樂相啊！係大魚，好彩都執到2條東星。我嘅漁網啊，係咁多啫，未計放生嗰啲。回程啦，翻上岸啦！隔離艘船都係一齊翻上岸，不過大家調啲位都唔同，準備上岸啦。啱啱其中一個魚童講好多香港人嚟嘅，好多香港人喺度釣魚。走咯！有啊，走啦，拜拜。OK。拜拜。
跟住有一條毛魚，幾多重啊？嗰條毛魚？冇咗都幾多條？Thank you。好啊，而家去處理啲魚，急凍啲魚，龍蝦龍蝦。朋友仔話啲豬肉乾好食，試下先。呢個最好食啊！快啲做手術。你試下，試下先啦。呢一間啲豬肉乾都幾好食，我啱啱試食過。D13同黑翅80蚊馬幣1kg。返酒店洗嘢、洗架餐、沖涼，休息下就食飯，都係住翻同一間酒店。釣完魚上翻落，去完酒店唞一陣，沖個涼，而家去食飯，都係去翻第一日嚟嗰間餐廳。唔知食咩呢？有紅瓜子啊，匿喺入邊啊，紅瓜子。味有冇玩味？應該有收成。沙啖到。煎菠蘿啊！呢個好似係呢個。呢條波腩啊41.5kg。佢俾翻魚身你睇下，切到幾多出嚟？細卵刺身啊！喺嗰邊你。隔幾個位都聞到嗰陣味，好香。條我諗今日加埋都個5-6斤啊！係啊，兩條魚啊！哇！真係好飲。兩條魚加埋5-6斤。個裝。係啊。個温度夠凍好啲。細卵刺身。魚味好啲。哇！雪咗好多。雪咗甜好多。甜好多。條友放咗條。嗰條大斑兩尾啊，炆骨腩。廣州嘅個皮好膠哇！係喎。條魚我釣我冇得話唔好食啊！唔好食我釣話好食啦。啲肉好滑，好靚啲肉。如果係沙皮就正。塊皮好食，魚肉都好食，魚肉都好結實。第三味啊，仲有一味。甜甜酸酸啊呢隻。有魚，鮮甜魚咩分別？一定要食塊皮，好骨膠。椒鹽。第四味椒鹽骨。阿榮，影張相，下次過嚟咧，叫廚房仔整呢樣。早晨啊，旅程去到最後一日，而家就食個早餐，飲杯咖啡，飲2杯咖啡，然後大堂集合就出發機場。冇辦法，直航得一班機，早機，而家6點幾，返香港咯。攞出去啦喂！攞出去啦，攞上車。入到去機場睇睇翻。入到去上機嗰度再見，再見沙巴。執行李上車，出發去機場。到步，到步。OK。好，thank you，拜拜。
駕駛技術一流。幾多？16，加埋呢個。OK 啦嘛，應該。我魚佢入到嚟冇啲車仔推嘅。不過我未見過一個機場咧，臨波定都要再過多次安檢海關。海關唔係安檢。我等埋 cam 我上。第一次啊，上咗飛機要落翻機，飛唔到啊！兩箱魚 hand carry 翻香港嘅，急凍咗噶啦。好啦，行程完畢啦。條東星啊，一魚兩尾，一邊炒佢，炒到好靚。一魚兩尾，第二尾。水晶。水晶啊，